蘇醫生啊，好多人都出街食飯啦，其實點樣可以食得健康啲咧？係啦，其實出街食飯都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嚟嘅。咁如果我哋從西醫嘅角度咧，最緊要就係唔好食咁甜啦，唔好話太油啦啲嘢咁樣。咁呢個第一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喺而家現代社會需求咧，其實我哋應該咧就係食啲嘢咧比較新鮮啲。咩叫新鮮咧？即係話你去無論咩菜式都好，嗰啲地方真係即刻整俾你嘅嘢食嚇，即係唔係話一啲可能係預製咗好耐啊，冷凍咗好耐就咁翻熱俾你嘅嘢食。因為嗰啲翻熱嘅嘢食就係俾人哋一般啊，真係翻工好忙啊，去即時係即係叫滿足個肚嘅需求嘅啫。但係如果盡量係為咗養生嘅角度咧，如果真係出街食飯有得揀嘅話咧，揀一啲真係新鮮製作嘅食物咧，嗰個營養價值會高一啲。